好多謝大家參與我呢個行為。我係唔會影你哋嘅樣㗎。影樣。我因為而家影緊頭殼頂嘅，大家即管壓低少少。喺天水圍天恒村停車場5B， 終於有一個行為裝置藝術。呢個行為藝術呢係咧攞咗一支狗糧出嚟，係俾啲十大飛喎。今日係 Day One， 多謝你哋啊！喂，呢位先生，我唔開名嘅，你遞翻頭先嗰隻葉小姐啊，都攞出嚟，攞俾翻我喂。唔好意思啊，自己嘅點。我哋姊妹協會咧就好爆喎佢頭。係啊。我終於喺個反應度見翻。因為大家做姊妹嘅唔可以冇呢個咯。上面可以印到啲塵上去喎。咦係喎，好好，嗰啲塵就成為一部分咯。咩嚟㗎？咩嚟㗎 ？Live 喎！哇！點解得一隻咋？遲啲我會有啲散碟㗎，所以你哋見呢有啲套咧未有碟嘅咧，儲住先。攞住個。我會陸續攞翻啲嘢翻嚟嘅。揾翻。嚇！你邊個嚇？哇！大佬。喂！得，係我攞。喂！係揀啦喂！我是真的做生意啊！好煩。企起身，我企起身啦，攞兩點出嚟。好煩啊！佢起有點。我呢度點解好新浪潮嘅角度由你褲浪開始捲過去，你可以向佢講。師傅。唔係我啊，唔關事啊。我老婆會見到嘅。點啊你班人？好煩。我哋拍嗰套打劫咯。佢係打劫嘅男主角啊！